開始1、2、3。咩地方大家會覺得哇，直頭一個童話世界，一個夢境嘅世界，哇！由細到大，大家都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先啦，講翻會嚮往嘅。我諗到啦，我其實之前喺歐洲生活過咧，但係我都未去過呢個國家。我覺得我一定會好中意，因為由細到大都會想去，就係、Joa， 其實咧觀眾對芬蘭咧都好熟悉㗎，因為嗰度有好多靚景啦，仲有咧冬天係非常之浪漫。所以我哋今次咧會拍晒一啲好靚嘅景色。咁芬蘭嘅美景等緊我哋，不如我哋去 check in 啊！我哋今次尋夢之旅會歷時10日，會停留喺芬蘭嘅首都赫爾辛基2日，跟住就會進入北極圈，尋找難得一見嘅北極光。點解攰唔攰啊？唔攰，頭先喺機上面瞓咗嘛，同埋我哋又搭直航夜機，如果要 transit 咧就辛苦多啦。不過而家好多國際機場都好照顧 transit 嘅朋友喎。係啊，好似芬蘭呢個機場咁啦，你睇到呢度咧，佢哋都起咗一個叫 Go Sleep Pod， 咁咧就可以俾啲 transit 嘅朋友減低佢哋患上一個 travelers thrombosis 嘅。坐得耐咧，記得起身喐下。呢個我哋真係唔係特登去拍過，真係落機嗰陣時去拍過。有冇瞓過？好似我都唔記得有冇瞓到啦，因為我拍呢條片嗰陣時係2017年，7年前嘅咯，差唔多7年前拍呢條片。咁嗰陣時拍呢條片就係其實想有一個系列嘅，咁啊，首先第一站就去咗芬蘭先咯。因為芬蘭拍呢條片就睇下會個效果係點咯。咁結果就冇出到街啦，係因為某啲原因。咁所以而家我哋將呢個寶物攞翻出嚟。咁你之前想去邊啊？其實仲有幾個地方想去㗎，有一個地下，有一個水底唔知咩堡壘咁樣，又係想去。係芬蘭定係第二個地方嚟嘅，即係拍完芬蘭，我哋就去第二個地方拍。佢諗住係咁嘅。睇完呢個系列係中意嘅話，可能我哋啟動翻呢個計劃，繼續去第二度拍。咁開心啊！係啊，你係咪啱啱去完芬蘭？我呢年頭啱啱去完芬蘭，咁就啱啦。咁我哋睇翻呢條片，我哋17年嘅時候係點？咁同我而家你見到嘅嘢，究竟有冇一啲唔同嘅分別？轉機嘅時候咧，就可以喺呢啲睡眠膠囊入邊休息一下。好多轉機嘅朋友都會喺度瞓翻一覺嘅喎，日頭仲係免費俾乘客使用添。即使係夜晚租用，瞓足一晚都係收幾十蚊港紙啫。喺呢個候機室，其實有一個地方好值得我哋大家去行下㗎。呢度係專程為一啲轉機嘅朋友而設嘅，俾佢哋認識一下芬蘭北極區嘅世界係點。希望佢哋下次嚟親身感受一下。你有冇睇呢啲啊？冇啊！我搭機嗰陣又係凌晨6點幾到啦，跟住我翻嚟香港嗰陣又11點幾夜晚先翻嚟，所以成個機場都冇人嘅，成日都。因為我其實拍呢個節目有個 research 係 Eddie 咧，佢就揾到好多資料，同埋芬蘭嗰邊個旅遊局有幫助我哋去拍嘅，所以有啲景點可能佢哋想介紹俾大家睇嘅景點咯。咁我唔知係咪有啲地方你哋未必係會咁經常去嘅都唔定，所以可能有啲特別嘢大家睇到。係啊，因為我可能就會去咗啲地道啲嘅地方，因為我同啲芬蘭人一齊去啊嘛。你着住件衫都係係啊，幾貼題啊！阿 Joa，好似上次咧你嚟芬蘭都冇嚟到首都呢度喎，係咪啊？所以今次嚟到赫爾辛基一定要四圍行下啦。我自己就喺歐洲住咗幾年啦，咁我都未嚟過芬蘭。呢度係咩地方咧？嚟到芬蘭，梗係睇啲特別啲嘅地方啦。但係有啲標誌性嘅景點咧，都一定要嚟嘅。好似呢個參議院廣場咁啊，佢係歷史最悠久嘅地方嚟。幾好天啊！喺參議院廣場呢度咧，單四圍嘅新古典主義建築物就值得花一啲時間去欣賞啦。所以一早就吸引到世界各地嘅朋友嚟。我哋好早去啊嗰朝，因為我哋驚好多人啊。而我記得就係我哋晨早就搭車去嗰個地方拍。晨早就咁係啊，跟住晨早去到先，跟住我哋仲要睇啊，我哋睇下點拍啊。跟住一拍嘅時候就開始有人啦。我去嗰陣咧，佢係落晒雪嘅，所以啲地下係哇，咁咪仲靚？但係驚跣啊嘛啲雪，哦，啲冰啊！我哋嗰陣時應該係3月份，應該融咗雪啊，唔記得咗幾月添。唔緊要啊，我哋查下啲資料先。我哋咁講啦，想入個赫爾辛基大教堂、政府宮殿、赫爾辛基大學同埋芬蘭國家圖書館參觀一下都唔得。
不過有機會一定要再嚟。今次唯有借助呢啲咁靚嘅景點做背景，擺翻幾個 pose， 拍翻個 MV 嚟留下念先。啲藍色天襯呢啲咁嘅建築物真係好靚。你哋又知呢度係拍 MV 嘅？我哋唔知㗎，係咩？呢係啊度有個好出名嘅歌係就係喺呢度拍 MV 嘅，所以我哋就做翻呢樣。係咯，係咪喺我哋去之前已經有㗎啦？好耐之前啦。哦，咁啊唔怪之，可能真係做咗資料搜集㗎啦。芬蘭有好多新古典主義嘅建築物都非常吸引人，但係亦都有好多新嘅建築物咧，亦都吸引人嘅，好似芬蘭人叫做大石頭建築物咁。係啊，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個石頭啊！其實咧，佢攞過幾個建築設計獎項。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個北歐嘅設計嘅。嚟到呢度咧，你會感受到設計師佢哋嘅心思啦，同埋獨特嘅概念。仲有咧，大部分嘅建築物咧，佢都會俾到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享受嚟嘅。相信大家睇完我哋今次嘅介紹之後，下次嚟到芬蘭都一定會去嗰度享受一下嘅。咁享受咩先？哇，幾靚！你記唔記得享受咩啊？我記得啊，頭先咪講咗我哋去大石頭啊嘛。大石頭咩嚟㗎？大石頭，而家你就去睇下咩嚟啦。呢個就係呢個建築物啦。呢度原本係一個舊嘅工業區，幾年前芬蘭政府展開咗一個都市再生計劃，將呢度開發成為新嘅旅遊景點。有冇去啊？大石頭就係首期發展嘅項目，所以一開幕就吸引咗好多當地人同埋遊客嚟參觀。如果大家細心留意佢外部嘅樓梯設計，仲可以行上屋頂欣賞周圍嘅景色，亦都係欣賞日落嘅最佳位置。可能因為佢嘅外形特別，就更加令人想知道佢嘅內裏乾坤。室內空間維持北歐嘅簡約設計，設計師利用咗一格格嘅松木，做成咗好似一大幅嘅百葉簾嚟保護私隱。但係喺裡面嘅人呢，可以睇到外面海岸公園嘅景色，真係好細心㗎。室內嘅牆壁面用埋節約能源嘅設計，加埋木材本身擁有嘅保溫隔熱功能，喺室內單一個火爐就可以產生好暖嘅效果。哇！佢哋啲 research 都整得好好喎。喂，梗係啦，專業㗎，佢係專業嘅人，我哋專業去做呢個節目㗎，其實，所以真係用咗好多資料搜集嘅嘢，咁去希望可以介紹到俾大家睇一啲除咗靚嘅風景之外，即係大家睇完之後係有一啲知道嘅嘢咯，有啲知識嘅嘢咯。咁我諗你而家淨係睇咗開頭，你應該好後悔，你應該去芬蘭之前睇咗我哋呢條片先，同埋應該跟你哋去啊嘛，之前係。如果你想了解多啲芬蘭同芬蘭人咧，咁啊一定好熟悉桑拿，當中有一堆數字好關鍵嘅，好似2000咁。好簡單啫，有2000年嘅歷史咯。 330萬。有330萬間桑拿房，而芬蘭嘅人口咧係有540萬，咁即係話唔使2個人咧就有1間嘅桑拿房啦。芬蘭詩人有一句詩句：桑拿係天堂嘅入口，亦都係地獄嘅出口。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天堂嘅入口喎，有蒸汽式嘅桑拿啦，又有傳統嘅煙燻桑拿。煙燻桑拿我就最中意啊，不過咧需要嘅時間就比較長，我哋今次嘅旅程咧就比較緊迫啲，留翻下一次先試啦。我真係好想試嘅，其實。啊，你冇試過咩？真係冇試到，真係唔夠時間。因為其實我哋拍攝係好緊迫嘅啲時間，唔係話嗰個地方拍完之後你可以喺度玩。其實我哋基本又要轉去第二個地方拍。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好可惜啊，冇試到。我去嗰陣咧就去咗一間叫 Sauna World 嘅，有好多唔同嘅桑拿房去試啦，即係唔同形式嘅桑拿，喺晒個地方，咁咪仲方便？好方便啊！但係我個 friend 就猛咁喺度擺水，因為芬蘭人好中意個熱啊嘛。係啊，猛咁擺水，跟住熱到好似個燒緊咁啊！係啊，就要跑出去咯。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桑拿就係咁嘅。咁佢喺個房入邊，佢點樣可以 keep 住嗰個熱力咧？佢就不停要灑啲水喺啲熱石入邊，等佢有一啲水蒸氣出嚟嘅時候咧，就令到空氣就加熱咗咯。唔緊要啦，嚟到芬蘭，日日都去桑拿啦。而桑拿係唯一一個被其他語言採納嘅芬蘭語言。芬蘭人對其他國家採用桑拿呢個字覺得好滿意嘅，因為佢哋覺得冇其他詞語更加適合，更加能夠代表芬蘭人同埋芬蘭文化。
桑拿之後行出房吹冷風，甚至乾脆跳入去冰封嘅海裏邊，都係有幫助血液循環嘅喎。所以呢個起喺海邊嘅公共桑拿喺冬季嘅時候更加吸引本地人嚟享受呢種急凍嘅感覺。出外邊啦！哇！喂，你出定我出啊？點啊？嗌針要針啊！哇！Super！你真係犀利！你又話嗌 jump 要 jump 嘅？我真係其實咧，我係諗住要鼓起勇氣落去，因為其實我好怕凍嘅。我係好怕，因為我有強直性脊椎炎咧，係特別怕凍啲嘅。咁其實我係唔可以凍得嘅。咁但係其實嗰日我係諗住我真係要落去嘅。咁但係我估唔到我老婆佢一下就落咗去啦。咁既然佢落咗，咁啊無謂都要我捱呢個苦啦，係咪？我就冇落到啦。冇錯啊！咁但係我覺得係好正嘅呢個感受，即係你都未試過，你知唔知？唔係啊？點解我話俾你聽咧？因為佢呢個桑拿屋咧，佢咁樣喺海邊咧，因為未必每一個桑拿屋都喺海邊噶嘛。咁佢喺海邊，佢先可以真係蒸到好熱嘅時候，行出邊咁樣落去。我雖然我冇落水啫，但係我上一次去芬蘭嘅時候，我就試過喺個桑拿房蒸完出去，就着住泳褲跑出去個雪地，一跳出去就瞓喺個雪地度。但係都好凍，因為我都試過。係啊，好凍啊，好凍噶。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勇敢啲嘅，所以真係冇一定。由於呢度位置好，景色靚，所以規劃起呢個公共桑拿嘅時候，已經預設咗一個餐廳，俾嚟桑拿嘅人焗完桑拿就可以享受美食。芬蘭人通常焗完桑拿之後咧，都習慣食翻餐勁嘅桑拿餐嘅。焗完桑拿咧，最好就食翻有少少鹹味嘅嘢，補充翻鹽分。芬蘭人最中意食嘅嘢咧，呢度都有啲喺度。佢哋中意食肉丸啦，同埋飲個三文魚湯啦，三文魚忌廉湯，仲有呢個炸魚啦。咁啊，同埋咧，佢哋好中意食一啲薯蓉啊，同埋麵包咁樣。我哋試下啦，好嘛？好啊！滗啲湯俾你先啊！好。咁你呢個應該未食素啦，咁多未食素啊！嗰陣時係咪未食素，仲飲酒添。係啊，嗰陣時都完全未開始，就係差唔多之後冇幾耐就開始啦。咁可能因為睇完條片之後，覺得自己個樣太衰啊！點解咁腫嘅？出唔出去街㗎？咁當然啦，而家自己改變咗呢啲全部經歷過嘅嘢，我覺得都係要接受嘅，因為我覺得人生就係咁噶啦。你經歷每一樣嘢，就係造就緊而家嘅你。咁好唔好食啊？你記唔記得？我覺得嗰度嘅嘢食就唔係話十分美味嘅，但係佢有佢嘅特色。佢因為應該係俾遊客去噶嘛，呢個地方應該係，唔係真係可能唔係好地道嘅嘢，唔係好地道嘅嘢。但係我覺得 OK 嘅，因為佢起碼啲三文魚真係好好食嘅。喺赫爾辛基有4間米芝蓮嘅餐廳，各有特色。雖然我哋拍攝時間緊迫啊，但係點都要介紹一間俾觀眾睇嘅。呢間餐廳擁有超過20位嘅名廚，各有所長。名廚係來自世界各地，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對每一道嘅菜式都要做到完美，先至可以放喺客人面前嘅。You never should stop. You never should think that the dish is ready or is perfect. It's never perfect. So you have to always reach for new things. Keep yourself curious for everything, and just doing what you do every day. We change the menu every day. Every day? Just a little bit. We are serving about 15 dishes at the moment. Sometimes it's 13, sometimes it's 17, depending the ingredients that we have at the moment. So where are the inspirations from? Well, everywhere. But basically it comes from people around you, nature, season of course, because we have a hot winter, but not now. 佢話最重要嘅係唔好以為菜式已經做到好妥當、好完美。佢話菜式係唔會有完美嘅，要不停要求自己對所有嘅事物有好奇心。品嚐下啲前菜先。哇！頭先嗰個咁細碟咩嚟㗎？
其實佢啲咁精緻嘅菜咧，你就算唔係喺芬蘭，你喺香港都係㗎。佢食一啲即係好高級嘅餐廳，好精緻嘅嘢，佢都係每一碟都係好細嘅份量。咁可能佢有好多個 course 可以俾你試到唔同嘅嘢，但係我而家都要睇翻究竟我哋食咗幾多樣嘢先。幾特別嘅喎，睇落就真係喺香港好少見到咁嘅前菜。我要試呢個，我中意呢個，因為呢個係白蘿蔔苗啊。就咁一刀，咁得兩粒嘢㗎咋，飽唔飽㗎喂？但係幾特別嘅，呢個我哋都未見過嘅，食嗰陣時。咁雖然係份量好少，但係試下個味道咯。你有冇食呢個？我有啊，佢有2粒喺度啊嘛，我有試過1粒。但係你而家食素，你覺唔覺得呢個好食啊？而家就咁望落去，都覺得好食係㗎。咩？就咁望落去都覺得好食。係啊，你會覺得好特別啊嘛，可能食落去咬落去個口話，有一種好新鮮嘅感覺咯。係啦，咁有啲蘿蔔啦，同埋有啲苗喺度，咁你用手食你見到咁樣啊？係，你試下，係咪成條食晒？係啊，好爽口喎！即係好似兔仔。係啊，甜㗎。甜㗎，好新鮮，啱啱好似喺田裏邊就出嚟。我呢個幾特別嘅，一堆石頭，上邊有2粒白色嘅奶奶地色嘅嘢啦，有啲紅色啲。嗱，食得嘅嘢其實就係嗰幾粒嘢嘅啫，下邊嗰啲炭啊石頭全部唔食得嘅，所以一人一粒仔嘅啫。對佢哋講咧就係一啲雞肝嚟㗎。係。當我成粒抌入口之後咧，佢有個湯送落去嘅。咩味道啊？入口即溶，佢外邊好似有少少好似朱古力好薄嘅皮，入邊真係好重一個乾嘅味道。咁我濃咗個乾嘅味道入到口之後咧，我再飲埋呢個湯入去，好似雞湯咁樣，咁啊好似突然間將佢溶一溶化咁嘅口感。佢有朱古力嘅味道，係啊，佢擺咗朱古力喺上面。我都唔知嗰粒嘢係咩嚟嘅。你而家問翻我，真係唔記得。咁但係嗰陣時講嘅感受係真嘅感受嚟嘅。因為我哋拍呢條片，我哋希望係唔係去吹噓一啲嘢，即係自己有咩感受就真係講出嚟嘅。咁嗰陣時當然啦，嗰陣時仲係食肉咁啊，冇乜感覺啦。咁你而家我睇翻啲肝唔好食落去啦啩？呢個幾靚喎，望落好似嗰啲 XO 醬咁。哇，好好食！What's that, brother？ 呢塊你以為好似雲吞皮咁嘅嘢咧，蔬菜嚟嘅。少少係紫蔬菜，因為佢嗰個菜嘅味道太強啦，就有啲冚咗呢個味道。我試下咩嚟嘅？咁呢個咧？呢個係咩啊？呢個我覺得好似呢個珊瑚喎，似唔似啊？呢個？好似啊，睇唔知咩嚟。要估啊！呢度食嘢幾得意喎，脆卜卜咁。喂，呢個咁似我哋中芋國。頭，似炸芋頭，潮州嗰啲炸芋頭絲整埋成個就係呢個味道。一粒粒呢個咧唔係豆嚟㗎，係啲西芹汁啊。佢攪上咗之後咧，我覺得係咁樣係啊，擠落去。擠落去嘅，一點點咁樣。咁咧做到好似一個飛碟咁，好靚嘅。其實係唔捨得食佢咯。又好靚啊！係啊。係其實媽咪之前都係唔係好食，佢唔係好，佢佢已經開始唔係好食肉啦，佢淨係食魚啊海鮮噶啦，佢已經開始唔係好食噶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食素係由佢開始先。咁所以佢嗰個時間已經係佢比我早啲，咁所以就係啱啱佢已經係鹹淡水交界，咁所以有見到我食嗰啲表情咧。品嚐咗一餐咁有特色嘅美食，再帶大家去一個一樣好有特色嘅地方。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係赫爾辛基嘅設計區，亦都係芬蘭創意產業嘅集中地。呢個設計區嘅概念係喺10幾年前由呢度嘅設計產業界提出過，到今日設計區已經擴展到有25條街道，同埋200多個唔同嘅商鋪，包括珠寶店啦、設計店啦、古董店、時裝店、博物館、畫廊、餐廳、酒店同埋展覽廳。設計區有6條路線，用唔同嘅設計物品做分類，例如有專為喜歡賣小擺設同品嚐本地美食嘅路線。芬蘭人係最注重環境保育，喺設計上都可以反映到芬蘭人嘅社會理想同埋價值。喺物資短缺嘅時候，佢哋會創造一啲人人都可以負擔嘅設計品。而家面對逐漸惡化嘅自然環境，佢哋就會將環保嘅精神
用喺設計上邊，將一啲舊嘅物件翻新或者係改造。芬蘭人好中意用二手物品嘅，呢個亦都係最佳實踐環保生活嘅例子。提到環保就不離保育，喺市區呢一座舊市場大樓就體會得到啦。呢個市場已經有幾百年嘅歷史，亦都係遊客必到嘅其中一個景點嚟嘅。市場裏面依舊擺埋一啲食物為主，而吸引遊客嚟呢度，除咗美食之外，就係帶有一份懷舊嘅氣氛。但係你因為出面好凍噶嘛，你入去呢啲地方嗰陣唔係好焗咩？好似佢呢個又唔會好焗喎，咁其他你餐廳嗰啲就好熱嘅。咁呢個佢又唔會好焗，因為佢好多人出入入啊，可能啲門成日打開啊，佢又唔會調到好熱喎呢個。係啊，我覺得幾有 feel 啊呢個地方。我哋就坐破冰船去一個古色古香嘅地方。你睇下船上面堆滿晒人，就知道我揀呢個地方拍攝係啱㗎啦。我哋而家去緊嘅地方就係世界著名嘅芬蘭堡。好靚！喂，去親旅行咧，點解你都咁中意去啲世界文化遺產嘅景點嘅？因為嗰啲地方係會怕俾大自然同埋人類破壞，先至會被列入世界文化遺產嘅。你話對於人類嘅文化發展幾咁重要咧？點可以唔睇啊？咁啊係啊，喺世界各地咧，其實都有一啲叫做旅客中心嘅喎。係啊，佢哋會提供一啲好簡易嘅資訊俾遊客，嗱，而且仲有中文添。好似呢本冊子咁啊，你翻開佢咧，入邊有條藍色嘅路線，你只要跟住藍色路牌一路走咧，就會睇晒芬蘭堡入邊所有重要嘅景點，亦都唔會迷失路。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啦。芬蘭堡呢度唔單止係一個景點，仲係一個社區。島上邊有大概700人居住，其中有一半人都喺島上面做嘢嘅。我哋而家依據冊子上面嘅藍色路線指示，繼續逐個景點去慢慢欣賞。沿途會見到屬於近代嘅建築物，亦有200年前俄國駐軍建造嘅東正教堂。走入城堡就好似走咗入去一本 3D 景象嘅歷史書一樣。喺城堡入邊，一磚一瓦、一草一木都有佢嘅故事。喜愛欣賞文化遺產嘅朋友，相信你用1日時間都欣賞唔晒所有嘅景點。呢個靚。係啊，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地方。我覺得嗰日我哋去拍咧，我哋去咗1日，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夠時間睇啊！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咧，真係預多少少時間。如果大家又中意一啲文化嘅嘢，必須要預多啲時間去慢慢感受，慢慢去睇完之後去邊個位又坐下飲杯咖啡。你哋有冇去啊？你好似有，但係唔知係咪呢個地方。即係佢以前係監獄嚟㗎嘛，好似係嘛？唔記得。係啊，呢個地方係，所以我希望大家知睇完我呢個節目，唔係話普通人哋去旅遊去玩，話邊度有好嘢食，邊度個打卡點靚，係睇完你會有一啲知識，係要知道呢個地方啊個歷史係點啊，咁樣嘅情況又可以睇到靚嘅嘢，又可以知道點去玩，我覺得係有得着咯。睇完之後想。同埋了解多啲芬蘭人文化，係啊，新文化同埋點生活咯。係啊，文化同歷史生活嘅嘢。出快樂繁年米啦！相信唔少朋友同我哋一樣，北上咧都係想睇到北極光嘅，因為每年3、4月咧就係欣賞北極光最佳嘅時間。係啊，小朋友更加想見到 Santa Claus 啦。我哋咧就好希望可以拜訪到當地嘅原居民薩米人嘅，了解下佢哋北極生活啊嘛。行啦，我哋 check in 啊！好多人要多謝嘅，睇完有咩感覺啊？你啱啱去完又想再去多次啦。你覺得個分別大唔大啊？即係同我幾年前，應該我覺得歐洲都唔會好大變化嘅。係啊，冇乜變化。係啊，我去嗰陣係多雪啲咯，喺個星期。係啊，因為你去嗰陣時係冬天啲，我哋去嗰陣時其實係春天啦已經。咁但係我哋冇辦法，我哋要就嘅時間，希望睇到極光啊嘛。咁到底睇唔睇到極光咧？大家睇下下一集。